下裝咧93蚊，咁啊燒鵝髀瀨粉咧68蚊，自由雞咧28蚊。佢除咗湯之外，仲有菜送添啊！成個套餐都幾抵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超音樹咧帶大家咧去揾嘢食嘅時候啦。今日咧就嚟到南山區咧一家咧燒鵝店喎。呢一家燒鵝店咧又係我朋友咧推介嘅，佢哋咧成日咧特登揸車嚟食噶。咁不如我哋就試下究竟佢好唔好食先。Go， 自己訂咯。對，剛才在這邊你可以看一下要吃什麼，我們包的是招牌點菜中。總共咧就189蚊，即係香港食個下裝都要一嚿水。哇！等我試下呢隻燒鵝髀先。OK 喎，肉咧都味道，同埋咧嗰啲皮咧都非常之脆。雞鴨鵝咧有咩分別咧？鵝肉咧實啲嘅，但係佢嗰個肉味咧係有呢個茴香，再加埋咧佢嗰個脂肪分佈咧係平均啲嘅。咁啊鴨肉咧可能會咧係鹹少少，再加埋咧可能會有少少腥味。而雞肉咧就清淡少少，所以每啖食落去咧，個肉香係真係好正。唔知點解咧，燒鵝咧就一定要配瀨粉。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咧？瀨粉都好標淡，就呢個湯咧就清湯嚟嘅，冇乜味。但係咧佢仲有一個咧例湯，試下呢個蓮藕例湯。咁啊，另外咧佢仲有呢個甜酸醬啦、榨菜，同埋咧其實咧都可以加辣椒醬啦，咁啊令到嗰個瀨粉咧係更加好食嘅。我哋咧就試下佢其他部位先。咁呢個都係下裝嘅髀肉嚟嘅，佢啲肉汁咧已經係流晒出嚟，其他嘅肉咧都係非常之 Q 彈，好香嘅肉味。我哋又試下佢嘅豉油雞先，其實咧佢都係個雞髀嘅形狀嚟嘅，同埋咧都見到佢個皮咧嗰個豉油汁咧係好入味嘅，個豉油汁咧都滷得幾好，佢呢個雞啲肉咧都幾滑，同埋咧都好有雞味，再加埋咧啲葱油喺度咧真係幾好食。可以試下咧，滗下佢嘅豉油汁，有細個媽咪煮豉油雞嘅味道啊！頭先咧試咗呢個燒鵝髀啦，同埋呢一個咧豉油雞啊，我覺得個豉油雞咧都係有驚喜啊，兩個都好唔錯，好正，所以我個朋友咧真係冇介紹錯。同埋問下大家，南山仲有啲咩好食嘅咧？不妨可以喺留言區推介俾我。下集更精彩。